被狠批婚姻唔長久 ，Whitney 特壓食住 Mia。佢同佢結婚，見你同前妻 Mia 互數風波。前日 Mia 又再爆前奶奶，唔知個仔再婚噶噃。咁搞笑？係啊，你媽咪有冇去飲啊？其實梗係有啦。係咩？點解佢話唔知嘅？點解佢話？可能我媽咪唔想同佢講啩。Whitney 都話可能奶奶唔想煩，所以先咁講啫。不過睇嚟煩嘅係你喎，搞到嘢 Instagram 鋪金句抒發下，識用金句嘅唔止你一個嘅。今日佢種下嘅因啦，咁佢他日會同我一樣，即係會同我今日嘅果一樣啦。唔通 Mia 轉咗行做睇相？尋日我哋問過堪輿學家，都係咁講噶。男仔上係指成功啊，女仔個上司拍子啊，成功係屬木嘅，拍子咧又屬火嘅，咁婚姻咧就即係短暫都係幾年嘅啫。佢仲話男嘅就同 Mia 相克，女嘅就食住 Mia。哎喲，唔怪得結個婚都結到有罵戰啦。日本科研神奇修身，用攬酵素嚴選多種蔬果，幫你保持美好身段。用攬酵素震撼全城。